究竟祖雲達斯喺聖誕前可唔可以再下一城咧？搞掂 ，C 朗拿度超卓嘅騰空力，你就係見到贏晒嘅，好似踩住嚿雲咁樣咧，停咗喺度嚟頂嘅。咁啊，14場波入咗10球啦。咁啊，呢個亦都係佢講緊係淨係計意甲賽場嘅啫。咁啊喺上半場補時階段咧，咁啊就幫祖雲達斯再次領先2-1。咁啊傳中咧亦都就傳得靚嘅。咁啊今次就亞歷斯辛道啦，大家見啦，贏晒。你見咧喺騰空力當中咧係傻嘅，即係你睇下佢停咗喺度㗎。呢啲通常咧，你係睇打籃球嘅時候咧，你先至見到米高佐敦升高、騰空、定咗喺度。你睇下佢，你睇佢高度，佢嗰條腰係高過正話啱啱喺佢前邊嘗試升空嘅馬龍㗎。即係如果頭槌都有史詩式嘅話咧，呢個可能係一個史詩式嘅頭槌嚟。